Hi，又到 Chilling Talk 嘅時間啦。咁啊，平時咧我哋都會搽好多嘅護膚品去護膚啦。咁有冇諗過咧？有啲係即係一剔過嘅咧？因為我個人咧比較懶人包嘅。咁啊，我就一路就喺度揾緊有冇邊啲嘅產品係咁樣啦。啊，咁點知咧就俾我揾到呢個韓國嘅呢個天秘密啊天秘密嘅牌子嘅 cream 嚇。咁佢呢個咧，其實我都試過好多俾我啲 friend 噶啦。呢個其實真係好正，好鬼潤啦。嗱，首先你望下佢個水潤程度咧係好高嘅。咁夜晚黑咧我瞓覺咧，我必備咧我就係成塊面咁打落去搽。咁當然唔使話好厚嘅嚇，適當咁樣搽上去就得㗎啦。咁同埋咧望落去即係聞落去咧都係好清香嘅。咁我而家我揾到呢啲嘅韓國嘅牌子咧，佢係嗰個成分咧同啲而家你哋喺香港見到嗰啲嘅某大牌子嗰啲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嘅成分嚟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嘅護膚品呢個 cream 咧就好啱晒大家用啦。我覺得又唔係好立啦，同埋咧懶人包嚇，大家見到啦，佢有啲結塔塔嘅感覺㗎，望下見唔見到？張住㗎，見唔見到？拉絲嘅，好得意嘅佢。佢呢個咧個黏性好高啦，但係搽落塊面度咧一啲都唔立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嚇咁所以咧佢呢個又好水潤啦，同埋咧有去紋嘅作用嘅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咁頭先咧我都 show 咗俾大家睇啦，你望下幾水，好光澤。我通常朝頭早我先敷 mask 嘅，咁夜晚黑落完妝啊，咁啊 peeling 完之後咧，咁我就會搽呢個嘅 cream， 跟住瞓覺，我就覺得非常之好用，所以我一定要介紹俾大家，咁大家就可以試下啦。